Three, two, one, go! Hello everyone, I am Lucifer。咁而家咧就係7月10號嘅11點半啦。咁過咗11個半鐘之後咧，就到新陀螺發售嘅時刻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去緊葵芳玩具站嘅排隊處，睇下可唔可以搶購到新嘅陀螺。而家我就到咗新都會嘅玩具站排隊現場啦。咁而家我大概咧排180名左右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堅守時間，究竟到咗聽日嘅結果會點呢？就請大家拭目以待啦。而家就係9點40分，好似疑似準備得啦，大家都企晒起身，等派籌或者前進。企到暈啊！係咪係坐到暈啊？等咗成晚。呢個係我嘅摺凳，呢個係其他師兄嘅摺凳。睇嚟下次我都要買類似呢種摺凳嚟度過漫長嘅夜晚。好消息就係玩具站提早1個鐘開售，大家都企晒起身準備。保安啱啱都嗌我哋準備啦。唉，等咗咁耐，終於邁入結尾階段啦！喺我呢邊嘅視角，前面已經入緊啦。究竟幾時到我哋喐呢？好緊張，好緊張！見到，哇酷！哦，又落翻閘喎，竟然應該係一批咁入。行得路，雖然唔係好似行好耐。前面嗰批已經入晒去啦，而家到我哋啦。終於大幅度移動啦！終於兜咗個彎啦！而家嘅時間係10點半，唔知可唔可以喺11點之前買到陀螺咧？但求三款齊晒，但求買到一款。而家分批入去，睇下得唔得啦？好。好多人呢，好精彩耶！我條腰僵晒。係。最終啦！就嚟到啦！
見到間店鋪名啦，終於就嚟到啦，好感動啊！就嚟到啦，就嚟到啦！再過多一批就到我哋啦，好緊張啊！唔知有幾多貨俾我咧？真係買到都當贏啦，咁鋪人。通宵呢啲嘢，除非特別版，否則可一不可再。係 FX 嘅魚仔啊！我前面嗰個係。準備放多20個人入去，咁樣我先同大家講價先。入去啦，入去啦！魚仔走咗咯。Hello 各位，經過14個鐘嘅長時抗戰之後，3隻陀螺已經齊晒啦。咁而家咧就翻屋企去開箱，睇下我嘅回憶。我哋一陣見。翻到屋企啦，咁大家眼前呢3款陀螺就係我堅守14個鐘之後喺玩具站買翻嚟嘅戰績，包括有 BX50 抽抽包、回憶之選天馬座以及 UX20 榮耀女武神。咁首先我嚟拆我嘅回憶之選天馬座先啦。買呢隻天馬座，除咗係懷念我嘅回憶之外呢，就係因為佢有埋拉繩發射器啦。因為呢，我到目前為止呢，係冇任何一個拉繩發射器嘅。哇！我嘅回憶啊，等陣先，有啲難攞。呀！喂，好耐冇見啦，兄弟，真係好耐冇見啦。上一代嗰啲因為執屋問題，已經掉得都唔係掉得七七八八，係掉晒。呢個拉繩發射器，淺藍色嘅，係佢買呢個陀螺嘅重點之二。咗啲先，哇！回憶啊！嗰陣時咧玩天馬座咧，我仲要試過喺雜誌度。嗰陣時啲雜誌係會送嘢嘅，跟住送咗隻上一代嘅天馬文章。係黑白色版嘅，我稱呼做暗黑天馬，超型，但係好唔好彩都係掉咗嘅，唉。同埋今次呢隻天馬座係要貼貼紙喎，一陣揾下個貼紙先，好似掉埋一邊。貼紙咧就揾咗出嚟啦，變個魔術先。哇！黐完貼紙之後有翻晒當年嘅味道啊！我已經跟足盒上面嘅圖去黐噶啦，至於黐得實唔實，穩唔穩，我嘅黐貼紙技術好唔好呢？就要打過先知。但係喺呢個之前呢，我哋去開下一盒 BX50 抽抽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嚟開抽抽包，咁唔知會中到邊隻呢？基於之前嘅驗靈能力，我就唔講想要邊隻，唔想要邊隻啦，就直接開抽。
隻條碼唔睇，乜都唔睇。呀，輕輕咁對待佢，希望佢俾到啲好嘅回饋我哋，好唔好先？有啲圓嘅感覺，有啲玄妙啊！喂，係，係零幾啊？05 CX05 CX 系列嘅05，唔錯，大家都知我玩開 CX 嘅。跟住佢個配置咧就係965L 965呢個固鎖咧，我都係未有嘅。佢唔係固鎖喎，佢係輕易鎖啫喎。L， 咦？個 L 咁似菊花嘅，幾靚喎又。好啦，屋企咧就又多一隻狼啦。調轉咗，又多一隻狼啦。咁即係我而家有3隻狼喺手。好，跟住最尾嘅壓軸，榮耀女武神。榮耀女武神喺賣之前就已經講到佢有好多功能，咁我哋嚟睇下佢究竟有咩功能先。揸下面未解。我哋嘅壓軸好緊張啊！緊張，刺激。LF 軸，即係比較低嘅 F。有多一個拉繩發射器，一係冇，一係嚟2個，真係彩。不過佢呢個拉繩發射器就比鋼銀河嗰個就顏色比較豐富啲，佢呢個係藍金配色。哇，好有質感喎！藍金配色好型喎，鋼銀河嗰隻淺藍配色。哇！如果俾我揀，我會用呢隻，即係型。反光嘅話，哇，正，有質感。好，講返我哋嘅主要陀螺，榮耀女武神 LF。我對佢哋嘅貼紙又愛又恨。愛就係佢真係黐得好實，恨就係佢都黐得好實，令到解嗰陣時咧有啲難解，好似顯到我好論盡咁。UX20 榮耀女武神係我第3隻 UX 系列嘅陀螺，同時都係第1隻印擊環同埋固鎖一體嘅陀螺。只要將個軸心插入去，
就已經可以出去對戰啦，而且個軸心都幾實喎。而榮耀女武神除咗係固鎖同埋刃擊環一體之外，佢仲有個彈弓喺佢裡面嘅喎，咁令到佢可以靠住個彈弓去擊飛對手嘅。但係要記住啦，佢嘅彈弓咧係消耗品嚟嘅，喺經過長時間對戰之後咧就會產生金屬疲勞，令到佢嘅回彈能力下降，從而令到佢嘅擊飛能力減弱。但係不得不講，佢嘅彈弓咧都幾好玩嘅喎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結束啦。歡迎呢3隻陀螺加入我嘅陀螺大家庭，亦都不枉費我花費14個鐘通宵排隊去買呢3隻陀螺翻嚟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合我心意，有回憶啦，有新玩法啦，亦都有可以滿足我 CX 改裝心願嘅陀螺，佢哋真係完全符合晒我嘅心意同要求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